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啟示解碼嘅第20集。咁咧就今日咧，我哋準備咗2個嘅內容同大家一齊去到分享，好嘛？咁咧事不宜遲，我先 share 個 PowerPoint 俾大家睇一睇啊。OK，相信大家咧都應該睇到個 PowerPoint 㗎啦。好，今日第一個夢咧，其實就咁樣嘅個內容。係啦，嗱，哇，好 Q 啊，刷牙今日，咁咧就喺屋企廁所度刷牙啦。平時刷唔到嘅地方咧，都刷到，並且刷得非常之深入同埋乾淨。嗱，咁啊，我哋開始繼續即係一路講解嘅時候咧，即係希望即係鼓勵大家啦，即係所有嘅即係睇呢個嘅影片嘅觀眾咧，即係可以即係每一次去到睇完呢個夢嘅時候咧，鼓勵你哋停咗佢，然之後咧去到即係用紙同筆寫低你嘅答案啦、諗法啦、疑問嘅地方啦，甚或乎將你嘅解釋寫低嘅時候咧，同我哋做一個比較嚇，以至咧咁樣你會學得多啲嘅，好嘛？好，咁咧我哋繼續落啦，我哋繼續講翻我哋呢個今日嘅內容，好嘛？咁咧就呢度係即係講到廁所刷牙啦，相信每一個人都會刷牙噶啦，係咪？咁正常嚟講咧，即係如果你冇學過解碼嘅話，你就會可能會喺度諗，呢啲夢咧，即係可能係即係即係叫多餘嘅，即係冇意義嘅咁樣，咁你就會抌低。但係咧，我哋喺度教你哋嘅即係嗰個嘅偵探手法啦嚇，咁去拆解嘅時候咧，呢啲字你要睇清楚裏邊有冇一啲字眼，或者有冇一啲嘅關鍵字點題上邊有一啲嘅方向咧，俾到大家一個嘅即係諗法，然之後繼續拆落去嘅，或者咧繼續咧即係去到解釋落去先得嘅，好嘛？如果唔係咧，你就會錯過咗咧好多即係啲蛛絲馬跡咧，呢個夢咧明明有意思都好啦，你都會掉咗佢。咁既今日咧，我哋既然都俾咗大家睇咧，梗係有意思先俾大家睇啦，係咪？OK，好嗱，事不宜遲，咁咧鼓勵大家停喺度，然之後做功課，好嘛？OK，好嗱，咁咧我相信大家咧都已經即係停咗喺度，即係做咗一輪功課啦。咁正常嚟講咧，可能你會問一啲問題啊，或者一啲諗到一啲關鍵字嘅方向，咁睇下同我哋一唔一樣，好唔好啊？好，咁首先咧，通常咧見到呢啲咁嘅即係短短嘅異夢啦，你第一件事就一定要去做咩？提問，即係諗下有咩問題想問下對方，因為好似咧，如果你做點題嘅話，又好似怪怪地，即係關鍵字又好似冇乜咁樣嚇，淨係知道佢會即係整得好深入啦、好乾淨啦咁樣。咁但係喺提問上邊，會有啲人咧就可能咧會問到呢啲嘅問題都唔定嘅，就係第一咧就係夢者係咪有牙齒問題？係咪提醒佢要刷多啲牙？OK，嗱呢個好問題嚟嘅，因為如果真係當事人佢本身係有一個牙齒嘅問題，會唔會真係鼓勵緊佢一啲嘢咧嚇？咁我哋唔知道嘅，其實所以咧正常嚟講，我哋都會問一問呢一類型嘅問題，但係咧要小心，小心咩咧？呢種問題可能會帶你離開咗本身，即係我哋叫離題啦。解釋嘅方向錯咗諸如此類。咁所以呢度要小心一步啦。問嘅時候有冇即係攞到個答案啦？佢有牙齒問題又好，冇又好，你都要小心一樣嘢，千祈唔好離題。會唔會係鼓勵佢淨係即係刷多啲牙定點咧？咁你要睇清楚先得咯，好唔好啊？OK，好啦，第二個問題就係咩？有咩事情係急需要去處理？咁好可能你都會即係有部分嘅同學啦，或者觀眾啦，你哋都會諗到呢樣嘢嘅。點樣嚟嘅咧？呢個問題其實係個關鍵字廁所呢兩個字，因為廁所咧，我哋之前都教過係有需要先至去解決噶啦，或者因為有啲急嘅事情解決啦，等等，得唔得啊？咁所以咧，當你見到啲字咧，你可以咁樣問下對方嘅背景咯，好嘛？好啦。當你做咗一啲問題啦，或者去釐清咗一啲嘅情況嘅時候咧，嗱下一步咧，離唔開一係就做點題，一係咧就做關鍵字。但喺呢度咧，我哋就用咗關鍵字行先嚇，因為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關於個夢境當中咧有一隻字咧經常重複嘅。另外咧嗱喺呢度題外話啦，有陣時咧有啲夢裏面有啲字眼咧係經常重複又重複嘅。OK，咁即係
嗱，唔係記錄上邊嘅出問題喎，而係可能真係記錄嘅時候，聖靈要佢咁樣有一啲字咧重複又重複，而當事人記錄嘅時候咧，亦都冇為意呢個情況嘅。咁嘅時候咧，當佢解碼嘅時候，呢啲字咧成為一個好重要嘅線索。咁唔知你留唔留意到啦？就係呢個擦字啦。OK，擦乜擦乜擦乜咁樣係嘛？OK，平時咧即係喺廁所擦擦得即係擦唔到嘅地方又擦得好深入，擦得好清潔，係咪提咗好多次啊？呢個擦字 OK，咁好似咧呢個字咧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所以不斷重複。OK，咁但係問題嚟，象徵咩咧？嗱，俾少少時間你諗下，象徵啲乜嘢先？呢個擦字可以象徵咩啊？OK，嗱，我哋繼續落咯。無論你即係諗到或者諗唔到都好啦，嗱，即管去嘗試啦嚇。OK，鼓勵唔好再即係唔好喺度即刻改答案嚇。OK，好嗱，其實咧就係呢個 PowerPoint 呢個咧就咁講啊。嗱，如果你記得我哋教過大家關鍵字當中有一個同音字噶嘛，係咪？同音字係咩咧？就係話當你揾到個擦字嘅時候，咁咧麻煩你。即係去到上網啦嚇，即係譬如話你打個擦字，刷牙個擦，然之後隔一隔同音字咧，咁你會揾到一啲網站，揾到一啲咧同呢個字音有關嘅擦字。咁咧嗱喺呢度特別強調嚇，因為咧我哋而家用嘅係一個粵語啦、廣東話形式，咁所以咧我哋揾同音字咧，我哋都係以粵語嗰個方式嚟到作準，好嘛？咁咧就如果你係國語人啊或者英文人咧，你請你咧就去揾翻嗰同類型嘅一啲嘅同音字啦，好嘛？譬如國語嘅，你揾翻國語嘅同音字啦，咁嚟到做解釋啦。咁我哋都會用粵語嗱。咁咧箴言25章2節咧係我哋即係解碼嘅好重要嘅兩句説話，就係隱秘乃是君王，乃是神的榮耀；察清乃君王嘅榮耀，乃君王嘅榮耀。嗱，呢句説話好重要㗎，因為隱藏，如果你學過嘅話咧，你都明白係象徵意思嚟嘅。察清咧就係解碼，好嘛？或者係即係調查清楚啊，細看一啲嘢啊，或者揭露一啲嘢啊，諸如此類。咁所以咧呢個係同音字，但係咧喺呢度咧嗱，你睇得清楚啦，我 highlight 咗紅色啦，察清即係咩意思啊？細看同調查清楚，咁即係象徵咩啊？乜嘢要調查清楚啊？喺展翅高飛呢一度教你嘅係乜嘢啊 ？OK，點樣問咧 ？OK，嗱，我唔開估住，咁咧你就應該要問咩咧？就係問，最近有咩學習係同察清有關㗎 ？OK，得唔得？同有咩學習係同察清有關啊？咁樣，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你應該會問到，即係呢一樣嘢。有啲乜嘢係同察清有關咧？咁當事人咧應該會諗起一啲事情嘅。咁個背景上面就係咁啦。背景上面咧就係師母咧就邀請夢者嚟參加一個透過 WhatsApp 嚟到學習嘅解夢群組。咁咧夢者咧就求問神。嗱呢度咧即係特別要講一講啦。唔知大家有冇即係有冇發生過類似嘅情況就係咩咧？好多朋友咧佢哋會有好多學習，係咪？但係咧。唔知道大家會唔會好似呢個夢者咁好乖咁樣咧？佢每一個學習咧，佢都問神：神啊，我學唔學咧？呢個應唔應該要學咧？應唔應該要加入咧？咁樣咁佢就係因為佢又係展翅高飛嘅學生啦，佢又相信夢境係神回應佢嘅其中一個渠道啦。於是乎咧，咁佢就同神説話啦。佢就即係問啦，咁神咧就透過夢境嚟到講一啲説話俾佢聽，就話俾佢聽。一個情況就係擦得好深入，亦都擦得好清潔咁嚇。咁如果你知道頭先個 PowerPoint 嘅擦字係咁嘅，同個擦清有關，你都應該估到。但係即係點樣咧？係咪啊？咁但係呢度咧題外話就係鼓勵大家啦，學佢咁樣咧，就係好多時候咧，我哋嘅學習係應該要問清楚，神你想唔想我去參與諸如此類咯，好嘛 ？OK 嗱，咁喺呢個解釋嘅裏邊咧，就有一個情況。咁咧，你見到咧個擦字，我重複咗頭先個 PowerPoint 啦。咁咧就係即係有啲嘢你要調查清楚啦。咁頭先我會問咗大家調查清楚即係咩意思啊？咁其實呢度咧我就開估，其實咧喺展翅高飛教咗你一種方法，點樣去到做解碼，就係偵探手法。
偵探手法咧就係一種調查清楚啦，唔會放棄任何一個線索同埋蛛絲馬跡嚟到將每一個夢咧嚟到做解釋嘅，係咪？咁所以結尾講得好清楚，拆得深入，拆得乾淨。以前拆唔到嘅地方，而家都拆到。咁你話啦，佢問咗咩問題啊？就係神啊，我應唔應該參加呢個 WhatsApp 嘅群組？而神話俾你聽，你要去嗰度拆一啲嘢，係會拆得好深入，同拆得好乾淨。OK，咁所以夢者好清楚知道佢要報名咯，佢要參加呢個嘅WhatsApp 嘅解碼群組咯，好嘛？咁佢就係咁樣，即係預示者咧，咁佢就即係點啊？開始咗佢嗰個嘅解碼嘅學習啦，解碼嘅嘅喺個 WhatsApp 群組度即係嘗試做解碼咯。OK，好，得唔得先？明唔明白？係咪好有趣啊？個拆字嘅同音咧係可以咁樣嚟到運用咯。OK，得唔得？咁所以呢個拆同嗰個拆清同呢個拆 OK，同埋譬如你如果仲揾到嘅，譬如其他嘅拆字咧，都係呢個相關咯，好嘛？即係會拆得好深入，即係總之提醒佢，你係可以拆得好深入，拆得好乾淨。以前拆唔到嘅，而家可以拆到。咁你就好清楚啊！即係話，哦，以前我做唔到嘅，即係解碼，我而家可以做啦，可以做到啦。咁點做咧？就透過學習咯，好嘛？OK，好嗱。如果冇特別咧，我哋繼續啦。嗱，咁呢個第二個夢嚟啦，哇！開始多啲字啦，係嘛？即係成6、7行字咁樣。嗱，咁呢個夢咧就咁啦。我負責咗一個咧流動檔攤叫做吊彩虹嘅遊戲啦。咁期間咧，我同其他檔嘅人咧就只顧聊天，咁聊得好開心，所以冇用心經營啦。限時夠啦，老闆娘又嚟啦，咁我就老實就即係好誠實，亦都話俾老闆娘聽冇賣出任何嘢。但係老闆娘就話唔緊要，下一次嘅檔攤咧會有新主題，個名稱就叫做屈臣氏啦咁樣。咁你可能哇喺拗頭啊呢次，好多嘢問號啊，即係點啊？究竟佢個檔攤究竟係遊戲檔攤定點啊？即係有冇經營咁嗱？但係點講都好，我相信咧喺呢個第一個即係呢個夢境內容裏邊咧咁我相信咧大家應該會揾到一啲好重要嘅關鍵字先嘅，係咪？嗱，咁我哋繼續講落去之前咧，鼓勵大家喺度停一停然之後咧寫低你嘅答案，寫低你自己嘅解釋方向、諗法。OK，主題、點題、關鍵字。OK，最後將埋你嘅解釋寫低之後咧，繼續睇落去，好嘛 ？OK，俾少少時間你哋喺呢度。好啦，咁咧相信大家應該寫好啦。咁嗱，我哋繼續嘅時候咧，喺呢度咧，我應該頭先都講啦，你應該望到一啲好重要嘅關鍵字，導致你覺得呢個夢應該有啲特別嘅，應該要繼續注意落去嘅，係咪啊？係咩字咧？嗱，呢個字咧，我冇特登做 PowerPoint 嘅，因為喺呢一度應該要睇到嘅。我相信已經喺第20集嘅，即係跟住我哋大約有20個星期嘅，即係同學咧，應該係會睇到嗰個重要嘅關鍵字喺邊度，其中一個，而導致你會特別唔係即係呢個夢唔係即係個人嘅夢啦，而係反而係應該有神嘅説話喺裏邊喎。應該係咩咧？冇錯啦，老闆娘呢個字。咁你可能老闆娘，但係點講都好，佢都係老闆。OK，咁即係話老闆喎，有啲嘢要同老闆交代喎，而老闆話有新主題喎，即係好快咁將呢個幾行字濃縮幾句説話就係咁樣咯。有啲嘢我要同老闆交代嘅，老闆咧就話有新主題。喂，咁多位，我哋嘅老闆係邊個啊？上帝啊嘛，我哋嘅神啊嘛，我哋嘅天父啊嘛，咁所以咧呢位老闆有個新主題俾咗我哋，咁即係咩？喂，係咪應該要諗下，係咪神透過呢個夢開始又講一啲説話俾我哋聽，好嘛 ？OK，落嚟嘅時候咧，嗱呢次咧就有啲唔同啦，我咧就先俾咗個背景你哋先嚇，冇呢個背景你會好難繼續解落去嘅。個背景係咩咧？就係師母過去幾個月裏邊咧，成立咗一個 WhatsApp 嘅群組嚟去栽培學生咧做解夢嘅平台，亦即係頭先嗰個夢境咧，即係話咧
由邀請到而家發第二個夢嘅時候咧，已經有幾個月嘅時間啦。OK，咁就發咗呢一個夢啦，好嘛 ？OK，嗱，咁應該點諗咧？有咩諗法咁多位？有咩想法啊？幾個月喎，嗱，俾多次個夢你哋睇下。OK，負責流動檔攤調彩虹期間係咁樣嚇，跟住老闆娘翻嚟，咁你可能就話啊，有個老闆喎，即係天父啦，會唔會即係天父嗰度有嘢説話同我哋講咧？咁但係同呢個背景有咩關係啊？係咪啊？雖然係老闆有嘢講，但係個背景點樣有關係先得？即使你知道，咦，應該呢個背景係重要嘅嚇，或者係你已經知道有一個咁嘅背景嘅，但係你都要證明到有關先得㗎。即係呢個信息，呢個異夢應該同呢個背景係相關先得。如果唔係你就會解錯方向㗎啦。OK，好啦，嗱，我哋喺度落咯喎，好嘛？咁我哋首先做下點題先啦，係嘛？7行字喎，係咪？咁你可能就會話啦，有啲事情只係掛住傾偈咯，掛住聊天啦，而忽略咗生意啦。嗱，喺度題外話，生意應該大家咧都會敏感㗎啦。OK，好嘛？即係應該都會，生意，會唔會同服侍有關咧？係嘛？做買賣咧，做生意咧，係嘛？OK，即係你從呢個角度要去諗㗎啦。咁所以點題上面第一樣嘢就係，咦，會唔會有啲事情只係掛住聊天而忽略咗做生意啦？第二，冇好好經營生意，哇，好大件事喎，係咪啊？如果個夢話俾你聽冇好好經營生意喎，即係差唔多，即係個夢話俾，即係如果個夢係講我嘅浩文嘅時候，哇，浩文你冇好好經營生意喎，浩文你掛住傾偈喎，咁樣係冇大件事啊？即係你冇好好服侍咁多位嚇，OK，嗱冇好好做神嘅工作喎，咁樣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度要特別要注意一啲啦。咁即係話有個方向，似層層喎，但係亦都未講到係咪真係講緊呢件事，定係其他嘢喎？建立咗嗰幾個月嘅 WhatsApp 有咩問題啊？冇問題嘅喎，係咪？當事人都講嘅啫，佢哋真係有做生意嘅喎，真係有嘅喎，OK，咁我哋睇落去咯喎，咁開始又要再睇下啦。嗱，我哋有方向，咁我哋講個主題啦，咁呢度都會定到一啲主題。第一個主題係咩？只顧聊天啦，係咪啊？成個主題就掛住傾偈，啱唔啱啊？你講嗰啲嘢咯，掛住傾偈喎，又好似傾偈有關。第二咩？經營不善。即係如果做生意嘅朋友，你一定好清楚即係做到一日生意喎，唔得嘅喎，係嘛？即係咪？第三，哇呢個掂啊！最尾就講到有新主題咁相信第三個咧，好多人都會睇到，好快地會聯想到，哇有新主題，但唔好忽略嘅其餘嘅部分，得唔得？係咪掛住傾偈咧？經營不善咧，導致因為咁要有一個新嘅主題俾你咧，你要繼續做生意咧，係咪啊？咁所以咧，嗱喺主題度，我哋開始攞線索啦，點題都有啲啦，即係話，咦會唔會都係講緊同傾偈有關咧？係咪咁我哋睇落去喎，咁你開始要問一啲問題啦，係咪？你揾到一啲咁嘅線索，即係如果你問對方一啲重要問題點算咧？咁第一，有咩事情係冇好好經營㗎？係咪啊？第二就係有咩事情只係掛住傾偈而忽略咗其他㗎？嗱，點解要咁樣問咧？嗱，點解特別背景我都俾咗大家啦？點解特別喺度講個提問咧？就係好多時候咧，係我哋做咗一輪功夫之後咧，話俾你聽嗱，背景就係咁噶啦。但係呢度咧，我哋就想即係因為冇嗰個背景，你又好難繼續估落去。於是乎咧，我一定要俾咗你先。但係如果呢度呢個提問咧，我係想俾大家即係做一個參考，就係日後如果你做解碼嘅時候，唔好忘記要問呢一啲問題，攞多啲線索，好唔好啊 ？OK，咁我哋繼續落去嘅時候咧，咁你睇落去啦嚇，咁我哋繼續啦。好啦，咁我哋梗係要揾關鍵字啦，係咪？即係主題點題，我哋做咗啲功夫嘅時候，關鍵字係唔可以唔做嘅嚇。差唔多每一個夢裡面都一定有關鍵字。OK，咁第一個關鍵字係咩？流動檔攤啊！嗱，有冇人解釋到流動檔攤咧？嗱，我唔知道你哋寫咗啲咩答案。
大部分人咧都會忽略呢一個嘅即係解釋。好多人都會睇到有檔口啦，有個檔攤啦，有個檔口啦，但係唔好忘記流動檔攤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字。OK， 因為咧佢嘅英文係咩啊？叫 mobile， 得唔得？佢叫 mobile。喂，mobile 聯想到啲咩啊？呢個 mobile 聯想到啲咩啊 ？OK， 嗱，我唔知道你哋會諗起啲乜嘢啦。mobile 流動咯咁樣，但係 mobile 仲有一樣嘢咩？手機嘛，佢嘅解釋中英文關鍵字嘅解釋當中，中英文嘅互換啊嘛，係咪 ？mobile 同埋咩啊？手機。WhatsApp 喺邊度做㗎？手機啦，即係話喺呢個手機嗰度發生嗰啲嘢。嗱，開始你就會問：手機 WhatsApp 係咪掛住傾偈啊？你哋冇做好神嘅工啊？咁樣嗱，開始聯想呢啲啦，係咪？繼續落咯喎。第二嗱，呢個調彩虹咧係大部分人都會睇到嘅嘢，但係點解？嗱，如果你唔知道咩叫調彩虹遊戲咧，請大家咧上網揾一揾調彩虹遊戲啊，或者調彩虹啊，你會揾到一個遊戲嘅性質就係一個好似彩虹圈，咁咧就係一啲攤位嘅時候咧，譬如某一啲嘅主題公園咧，佢哋都會有嘅，掉一啲即係硬幣落去啦 ，OK， 咁咪玩啦，係咪啊？但係佢有咩特色啊？關鍵字嘅特色就係你即係關鍵字嘅解釋裏邊咧有一個情況就係你要攞佢嘅特色啊嘛，啱唔啱？咁你就從呢個角度去睇啦，有咩特色？調彩虹嘅特色係咩啊？就係一個唔可以擲界嘅遊戲，呢個咪佢特色咯。因為當你擲界嘅時候會點啊？當你擲界嘅時候就唔能夠攞獎咯，冇分咯。呢個遊戲一定要唔可以擲界，啱啱好喺嗰度。咁你聯想到乜嘢係唔可以擲界啊？呢個遊戲有一個遊戲係唔可以擲界，即係乜嘢啊？解碼咯。解碼可唔可以擲界？冇擲界嘅。解碼一定係啱啱好，要好準確咁樣解釋呢個嘅遊戲點樣玩得唔得？呢個遊戲就係咁樣玩，唔可以擲界嘅。擲界嘅解碼係唔得嘅，得唔得？係啱啱好精準嘅。OK，咁所以咧呢個擲界嘅遊戲咧 ，OK 就係調彩虹啦，得唔得？唔可以擲界嘅遊戲就係調彩虹啦，即係等於咩？就係解碼咯。OK，流動喎，解碼喎，開始有啲嘢睇到咯喎。OK，咁之後咧主題當中我哋咪講嘅有新主題嘛，係咪？咁我哋就話屈臣氏啦。嗱，咁唔知道你諗到啲咩，串聯到啲咩方向啦？乜嘢叫屈臣氏？對呢班人嚟講有啲咩，或者對呢個平台神講緊乜嘢咧 ？OK， 得唔得？有咩講法咧？屈臣氏點解係屈臣氏咧？嗱，喺講你哋諗嘅時候咧，我講少少背景多啲俾你聽。其實咧喺呢個背景當中咧，做呢個 WhatsApp 嘅平台做解碼咧，其實即係呢個群體嘅人咧，我哋即係拆解嘅時候咧，的確係掛住傾偈嘅，講咗東，講咗西，講個天啊咁樣，講個地。點解咧？因為即係其實用 WhatsApp 嚟去做解碼咧，唔係咁有效咯嚇。因為咧譬如我哋假設啦，嗰個群組其實應該有成5-6個人嚇，連埋師母啊、牧師咁樣，有成5-6個人，咁咧一齊咁樣睇個 case 嘅時候，有啲問題會不斷重複。OK， 又要即係我哋要追翻之前講嘅嘢啦，個內容又長嘅話咧，又要不斷睇啦，係咪？啲字亦都細啦，咁於是乎咧，你冇乜心機嘅，亦都咧冇乜意欲繼續追落去嚇，咁所以咧變咗嗰個羣組咧好多時候傾偈嚇，所以咧當嗰日頭先咪話有啲方向就係咪掛住傾偈啊？有啲題目係咪掛住傾偈啊？係咪傾偈啊？個主題又話係咪傾偈啊？我好多傾偈。所以咧喺呢度可以問到一啲嘢，呢個群組係咪掛住傾偈啦？咁事實當時係好多組員咧都係掛住傾偈啦，得唔得？做唔到一啲生意啦，做唔到買賣。但係呢度好好啦，開始神就講咗做唔到買賣唔緊要，我哋開始有個新嘅主題叫屈臣氏。OK，咁你諗到咩咧？
而又同解碼有關嘅喎，而又同展翅高飛嘅解碼方式有關。諗到咩咧？OK，好啦，嗱，事不宜遲，要揭曉啦，好嘛？好啦，展翅嘅高飛教嘅解碼方法係咩？偵探手法啊嘛。OK，咁樣有上過我哋嘅課堂咧，好多同學都知道啊。我哋成日都講咧，我哋係即係學做一個咩啊？福爾摩斯啊嘛，係咪？我成日都同即係教導學生嘅時候都講啊，我哋要做一個偵探嚇，咁最出名嘅即係偵探係福爾摩斯嚇，咁呢個福爾摩斯屢破奇案嘅嚇，好偵探頭腦嘅，佢好有即係查案嘅 attitude 嘅，諸如此類，咁啊福爾摩斯。咁你仲諗唔諗到 Watson 係咩啊？OK，Watson 即係佢嘅助手，佢嘅徒弟嚇 Doctor Watson。咁但係咧，如果你知道咧，你就見到一樣嘢，Watson 其實係 Watson 係有 S 嘅，OK 係有個 S 喺度嘅。如果 Watson OK，但係 Doctor Watson 咧係冇 S 嘅。咁即係點解咧？點解有個 S 喺度嘅？點解即係個異夢當中神講俾我個夢者聽，知道係要 Doctor Watson 係有個 S 嘅咧，而唔係 Doctor Watson 咧？係嘛？點解要用呢個 Watson 做主題咧 ？OK，點解有個 S 嘅咧？嗱，呢度要諗下啦，好嘛 ？OK，個原因係咩咧？因為會訓練好多華生出嚟咯，唔止一個咯。得唔得？係會好多個咯。好，所以咧個解釋即係點咧？就係咧學習解碼咧，將會有一個新嘅主題或者一個模式叫華生。OK，因為一個 theme 啊嘛 ，new theme 一個主題，新嘅主題，新嘅模式就叫華生嘅模式。嚇，因為咧用手機係只係掛住傾偈，做唔到生意啦。呢個就係呢個夢嘅解釋。所以咧，當你個夢出咗之後咧，因為我頭先都講啦，俾大家時間去思考嘅時候，我都講咗用呢種方式嚟到去到拆解嘅時候咧，的確係個成效唔高，亦都掛住傾偈啊！大家都喺度傾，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哋學解碼都好啦，其實我哋都係學緊，同時係學緊一樣嘢叫聽神聲音。神亦都冇講到，咦？即係個點樣有更加有成效去到做好呢件事，佢都冇講，所以一路等幾個月之後，終於有一個人發夢到新嘅主題叫 Watson 華生，得唔得？於是乎咧，我哋就開始改變我哋嘅模式啦，就開始咧spend 一個時間，預備一個時間，我哋就去到坐定去到一齊去解夢，去到學習咯。好嘛？咁所以咧，即係就有一個咁嘅例子俾大家睇到嗱，睇到嘛？我哋有兩件事喺學習上面有兩件事。第一，你有一啲嘅學習唔係每一個 course 你都可能適合你。如果我哋係跟從神嘅，我哋即係會聽下，咦，神你想我哋參加咩 course？有啲咩課題我哋應該要學，甚至乎有啲咩課題我哋應該要學好佢。爸爸你有啲咩意見？喺嗰度問多啲關於呢一方面嘅嘢，神係會答你嘅。就好似啱啱第一個夢咁，嗰個嘅同學佢就係佢都上緊課㗎啦佢其實都係展翅高飛嘅學生嚟㗎啦。但係當有一個新嘅 program 嘅時候，新嘅課堂嘅時候，佢就開始就再問天父你想唔想我參加？嗱，其實呢個態度係好好嘅，唔即係證明咗佢好尊重神啊！呢個課題你想唔想我學啊？咁樣就唔係話我有興趣，我去，唔係咁，而係佢好知道神你想唔想我喺呢個課題度花多啲功夫同時間咯？佢想知咯。於是乎，當佢一收到呢個夢嘅時候，佢咪報名咯。所以即使學習嘅困難嘅當中，佢知道神要佢去嘅時候，佢會更加有信心，更加堅持到嗰個步伐咯，繼續花時間喺呢個課題度學好佢咯。第二個情況就係咩？當我哋有一啲嘅當我哋有一啲嘅學習模式咧，我哋唔知道點樣即係有個改變，令到嗰個學習更好嘅時候 ，OK， 我哋做嘅時候可以即係一路做，繼續咁去維持喺而家現狀裏邊一路做嘅時候，一路求問神啦，神啊點算咧？點算咧？
OK，當有一個夢嚟到嘅時候 ，OK， 神係會俾策略你，神會俾方法你，就話俾你聽，好似而家咁，你要 develop 一個或者開一個新嘅主題，建立一個新嘅主題方向，華生 OK 嚇，你要訓練多啲嘅華生，咁呢個主題就會出嚟啦，得唔得？就唔係用 mobile 嘅模式，係用另一種模式啦。咁至於嗰個模式係點咧？就係華生嘅模式咁。OK，咁我哋就開始就策劃計劃啦，點做好呢個主題咯，得唔得 ？OK，好嗱，今晚咧希望幫到大家學習到即係兩種唔同嘅方向同埋解碼啦，好嘛 ？OK，好嗱，咁我哋今集咧去到呢一度，咁下一集第21集咧就同樣嘅時間見大家咯，好嘛？OK，再見。